後生女咧跳鋪嘅性感，但係我哋呢年紀跳鋪咧就叫做健康、美麗，仲有實力。鋼管舞啲咁嘅舞，唔係淨係後生女先跳嘅咩？60幾歲仲跳得到？我叫 Rosa， 咁咧我今年你哋估下我幾多歲啊？不過猜中冇獎喎。我係今年64歲嘅。咁我本身咧就係喺好多地方住過啦，我又住過紐約啦，我又住過台灣啦，又住過上海啦。咁所以有陣時我都覺得自己都唔知係咩人啦。跳鋪咧係跳出我第二人生同埋開心人生。當我2019年翻嚟嘅時候咧，啱屋企人咧就拜過一身。咁我喺好低落，心情好低落嘅時候，我有一日喺電視見到有一位女士喺度跳鋼管舞，同埋咧後來嗰個主持人話佢係75歲。我第一時間諗啊，哇！如果我到咁老嘅時候都可以跳呢啲就真係好啦。所以我覺得我冇諗過話係唔危險啊，或者係點樣，因為喺我腦袋覺得咧如果人哋喺咁嘅年紀都可以做到嘅嘢，我一定做到。如果佢其實比較大個咧，我有 take care 佢嘅，即係我都會有考慮到佢嘅體能，因為佢上嘅堂係難啲個班嚟噶嘛，咁都會好要佢做足熱身啦，同埋我唔會太勉強佢做嘅，即係如果佢真係想試，我會去 support 佢去扶住試，但係如果佢一覺得唔 OK，我就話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改都冇問題，最緊要係安全啫，我覺得。同埋又會俾佢試下有啲動作，佢其實可以挑戰到自己個潛能，係可以俾佢再多少少咯。你以為後生女先可以跳坡啊？你睇下我啊！其實咧開始嘅時候咧，我係唔想人知我學鋼管舞嘅，因為始終學鋼管舞都呢種舞啦嚇，咁個服裝啦嚇，咁同埋咧個力度咧都唔一樣啊嘛，人哋未必接受到，咁所以我就會收埋啲嘅。咁但係後來咧，即係當我跳下跳下之後，發覺好好玩喎，好靚喎，咁我就個第一樣嘢個身材啦嚇，因為你跳鋼管舞，成個人都要喐晒噶嘛，咁漸漸地咧就出咗一啲嘅效果出嚟，係啦，咁人喺度，哇！你仲瘦咗靚咗喎，咁我先定嘅話，我跳鋼管舞。係咁啲人話哇咁樣，佢哋話嗰陣時咧個眼神咧俾佢感覺好開心嘅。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內容，記得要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其實咧之前咧日日都返工啦，營營役役啦，係啦，咁咪又唔做運動，又冇乜嘢玩㗎喎，咁同朋友出去咗飲飲食食，我覺得即係好悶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學咗鋪之外咧，我發覺學鋪嘅人係好唔一樣嘅。第一，佢哋會比較大膽啲啦，同埋咧啱啱好就係多元化啲。咁於是就介紹咗啲藝術嘅朋友俾我，咁於是我就開始學唱歌啦，去 live band 啦，係去表演啦。今天我覺得有樣嘢，可能我覺得我年紀最大先最叻。你睇我年紀咁大都嚟跳，你哋啲小妹妹唔該跳得好俾我，跳得好過我，好冇？跳鋪嗰陣時咧，我有啲朋友咧係嫲嫲嚟㗎，係真係嫲嫲級嘅，有2個孫㗎啦，佢都肯去跳鋪，咁我學得慢㗎啦，咁又點咧？咁我學一次唔得，我咪學2次咯。最緊要自己唔好話怕。
去拍魚。呢個世界冇魚啊，同自己比嘅啫，其實係同自己比嘅啫。人哋跳得幾叻，其實唔關你事嘅。佢跳得幾渣，亦都唔關你事。但係如果我跳得好嘅話，就係關我自己嘅事。最緊要係可以影響身邊嘅人，因為咧健康咧好重要，尤其是我哋咁嘅年紀咧，即係為咗以後嘅自己，同埋為咗你嘅下一代。因為我哋年輕嗰陣時候都為下一代啦，為你仔女成啊。但係年老嗰陣時仲更要為佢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有健康嘅時候咧，佢哋唔使花時間照顧你，佢哋唔使睇住你，成日喺床嗰度照顧你，咁咧你就係幫咗佢最大噶啦。Pole dance 其實本身都係一個運動，又會 warm up 啊，其實仲會喺 warm up 期間佢會有啲伸展，其實對健康都有幫助喎。同埋有陣時都會有啲 step 要佢記啦，其實腦部發展或者係身體上面各個方面都會有啲好處。以前咧我玩手機啊，揼低頭咧玩到頸椎都移位㗎，但係我而家玩鋪咧，就令到我寒背都少咗添啊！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內容，不如試下訂閱食夜粥，香港第一個專係俾60+老鐵操健康嘅頻道，同埋撳埋粒鐘仔，咁有新片嘅時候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啦。錯唔啱啊！抹拖係要咁噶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拍落隻漂佢係咪？我其實多謝一個朋友，因為佢同我都係咁嘅年紀啦。佢成日話：哎呀，50幾歲冇用啦。咁但我想話俾佢聽，我哋自己話自己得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唔係講，所以我就行動。後生女咧跳鋪叫性感，但係我哋呢年紀跳鋪咧就叫做健康、美麗，仲有實力。耶！我10年前咧就攞個回鄉證嘅，影嗰個相咧都係嗰個樣啦嚇。咁前幾年我第一次再返大陸嘅時候咧，有人攞咗相之後捉咗我去問話，即係我真人嘅嗰陣時嘅樣係後生過我攞回鄉證個樣係差唔多有10幾年，完全都個 look 唔一樣，嗰個好似我阿媽咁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呢個要話翻俾無論乜嘢年紀都好啦。都覺得自己唔好話乜都唔得，總之試下咯，唔得咪唔得咯，啱啊，起碼試過啊嘛。有冇試過做完運動之後，除咗又熱又辛苦，成頭大汗之外，會有啲啲咁多嘅幸福感呢？原來做訓練可以啟動同埋活化我哋嘅大腦，令到我哋分泌出多巴胺同埋胺多酚。多巴胺係大腦嘅獎賞機制，每當你完成咗一項挑戰，大腦就會釋放大量嘅多巴胺，令到你覺得好開心，更加期待下一次嘅訓練。胺多酚有減輕痛楚同埋減輕焦慮嘅作用。每當你身體感受到壓力同埋需要深呼吸嘅時候，大腦就會釋放胺多酚，幫你放鬆身體。唔怪得知每一次訓練之後，成個人就好似叉滿電一樣。出嚟玩咧係接觸多啲人啊嘛，係有個互動啊。咁變咗你個第一樣嘢，你開心啲啦嚇。咁同埋咧就有人去傾講咧，咁你嘅情緒就會係開放好多。同埋一樣嘢，你行出嚟去做運動，或者行出嚟啦嚇，咁嗰個嘅有個動力啦。尤其做運動咧，因為我聽過啦。當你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你個腦下除咗有個胺多酚，呢個胺多酚係令你個開心嘅。咁每一個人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而家呢個世界咧，乜啲人咧乜都有噶啦，只係有一樣咧，同埋有錢，無論你有錢定冇錢咧，你想要乜嘢享受都有嘅，只係有一樣嘢好難嘅，就開心啦。
我個快樂咗，同埋我開心咗，呢個係你睇得到嘅。我都希望同我年紀嘅人，即係一樣係銀齡啦嚇嘅人咧，去多啲嘅開拓自己，開放自己去學多啲嘢。咁同埋因為我去過好多地方，喺美國嘅人，佢哋點樣嘅老年人點樣生活？因為美國好大啊嘛，如果佢唔鍛鍊，樣樣嘢都得一個人㗎咋，成咁大間屋得一個人。如果你自己唔鍛鍊自己，或者唔自己開個車出去出邊去識朋友，咁你又喺間屋嗰度，唔係俾人發臭咗冇唔知啱唔啱啊？日日食夜粥，行路快過風。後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忙住咧湊小朋友啊，照顧家庭啊嘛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我哋嘅反叛期啦。